我實現咗我挑戰第38日。有一次嘅實驗，我有同埋一齊拍片。有一次嘅實驗，下面就喺度逃離緊啦。我自嘅實驗，我有拍片啦。我自嘅實驗，我有拍朝早嘅片同埋夜晚嘅片同埋自我實驗片。我自我實驗同埋一齊玩。今日我有整好咗我個 PowerPoint， 整好晒我啲圖，整好晒咁多張，然之後整埋我個 laptop， 哇，好犀利啊！我用我哋左手做好咗3餐飯，然後仲有用左手執好咗我想執嘅嘢，整咗個電腦，整咗個 desktop。今日玩咗喺我同哥哥嗰度睇咗佢知道咗佢嘅性。自我實現令我哋生活得越嚟越親密，越嚟越親密。如果中意就 like、share 同留言啦，拜拜。